琴晚嗰個餐非常之正，值滿票價，個方體係嘛？好正好正。我參加團咁多個團，未試過係琴晚個餐咁好。潮汕好好啊，文化藝術汕頭小公園啦，有好多好特色嘅嗰啲騎樓啦，又有睇到有英歌舞學校嗰啲咁。酒店咧我都好靚，寬敞，好寬敞，好乾淨。潮式放題係啊，OK 啊，即係覺得品種都好多樣。唔係啊，仲可以加嘢食咧。消防菜啲質素好高咯，係咯，係啊係啊係啊。都餐都唔錯嘅，你哋呢個團真係唔錯嘅，OK 嘅。咁你係啦，今日啊 last 呢餐食生腌啊最正呢個。好多餸啊，食極都有啊，係啊。呢樣嘢我抗議啊！我翻嚟要減肥啦，我好辛苦先減到肥，而家翻嚟又要減肥啫。第一餐老細我。老細我啊，而且都唔知我係屬唔屬於投訴，食物太多啦，款式太多啦，食唔晒，食唔切。都又好啦，好司機好啦跟得好貼啦，係啦個司機又好即係好有禮貌啦，食物又勁啦咁我哋追餸啦去飛得好啦親邊度都係安排得好好嘅。你哋大學假期咧，點解會揀我哋公司咧？我哋10幾年前都跟過㗎啦，但嗰陣時你哋嘅規模係冇咁大嘅，係啊，而家大咗好多，好得人驚啊！而家大到。點解會揀我哋公司？有啊，我好中意參加大韓㗎，尤其是咧，我中意咧大韓嘅高鐵包高鐵，尤其是係專列嘅高鐵，我就好中意，因為哇攬住塊牌，攬住嗰條繩就可以即係直行咁樣，好似即係個通道專客戶係啦，咁嘅通道，我覺得哇係啦，我覺得係好舒服，係啊係啊。好嘅，安排得幾好啊！食啊，同埋住啊，同埋呢一個舟居啊，都安排得好好。而家專員咁多團一同埋一齊出發，咁係搞得好成功。